哋有新地盤開啦。咁呢一度就位於上水嘅龍豐花園。咁我哋一進場咧，未清拆前就裝咗個臨時密碼嘅時盒啦，咁就方便師傅出入嘅。咁我哋帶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啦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咧都係間隔市正嘅眼鏡房嚟嘅，兩房一廳，咁就330尺。咁就客人今次揾我哋做咧，主要做一個小型嘅改動嘅。嗱，咁廚房咧就成個拆晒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啲就舊有嘅吊櫃、地櫃啦，咁將會拆晒嘅。地台啊、牆身啲瓷磚都唔愛㗎啦。咁門同門框咧，因為都唔愛㗎啦，比較舊款啊呢啲。咁呢邊咧廁所咧都會全拆㗎啦。咁佢有個問題就係話咧，呢個位咧科水唔夠啊，咁變咗咧地台咧就要重新再做過啦。你見到有啲上一手佢個水而家都有喺度嘅，唔夠科水嘅。咁都係全拆再做過咯。咁全屋咧，我哋就會起晒啲舊有牆紙啦，咁就會搣晒佢落嚟嘅。咁底面紙都搣晒啦，將會再重新批灰油漆嘅。咁冷氣機咧就會全部換過晒啦。咁地台咧我哋就 check 過嘅 OK 嘅，咁就實淨嘅冇破嘅。咁客人都想保留翻，咁就保留咯呢度啲地台。咁就鋁窗都唔會拆佢嘅，咁因為都 check 過晒，就係冇漏水嘅啲鋁窗。係啦，咁呢一啲門框咧，呢兩套都唔愛㗎啦，因為都鬆晒㗎啦，你見到爆晒㗎啦，咁都會做過新㗎啦。咁至於呢間主人房方面咧，原底就會有一個晾衫掛衣通喺度嘅，咁我哋今次都搭棚拆埋佢啦。至於廚房方面咧，就會拆咗呢一個舊有嘅門框，咁就新做翻一個不鏽鋼嘅門框喺度嘅，咁就空間感會大啲啦。